Hello， 歡迎嚟到晴天地產頻道，我係今日嘅主持人 Mia。今日咧 Mia 過咗嚟珠海嘅航空新城呢一度啊，因為咧 Mia 要帶大家去睇一個雙國企嘅項目啦，係啦，就係我身後嘅呢一個粵海十貴府啊。想喺航空新城享受高品質嘅配套嘅朋友咧，咁呢一個項目係必睇噶啦。點解咧？因為呢一個項目佢喺航空新城呢一個片區啊，上車門檻係最低嘅喎。咁佢呢度嘅項目嘅戶型嘅設計咧，亦都比較靈活性嘅。咁佢重點係啦，佢係現樓喎。咁佢嘅交樓標準咧，亦都非常之高啊，係可以即買即入住即辦證噶。OK， 事不宜遲啦，Mia 帶大家去睇下呢一個項目吓。嗱，咁呢一個項目嘅話咧，佢無論係交通方面啦，或者係生活配套啦、環境啦，都係非常之 OK 嘅，非常之完善嘅。咁呢個項目佢係位於珠海嘅航空新城啦。我哋香港嘅朋友點樣過嚟呢一度咧？係可以從項目出發啦，跟住上紅鶴大橋，大概5到8分鐘就可以上到噶啦。跟住咧再過到港珠澳大橋啦，全程係唔會塞車嘅，大概係25到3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到達噶啦。呢個位置啊，無論話去拱北口岸啦，或者係橫琴口岸啦，或者係金灣機場啊，都係非常之 OK 嘅，大概30分鐘就可以到達噶啦。咁如果話想去珠海老城區仲快啲，15分鐘就可以到噶啦。嗱，咁呢一個項目嘅生活配套方面咧，亦都非常之完善，非常之繁華嘅。航空新城呢一度嘅係高標準打造咗6大中心咯，包括有華發國際商務中心、市民藝術中心、產業服務中心，仲有就係公共文化中心啊，亦即係圖書館啦、檔案館啦，係珠海最大嘅。仲有一個就係市民服務中心啦。咁項目呢一度嘅話咧，1公里嘅範圍之內咧，亦都會有我哋嘅金灣華發商都啊。咁而家係從項目去到嗰度大概5分鐘就 OK 噶啦。咁嗰度超級之大啦，分為 A、B、C 3個館嘅。咁到咗夜晚8點鐘嘅話咧，佢會有音樂燈光噴泉，非常之靚啦。咁佢呢度附近仲有一個紅星美凱龍啦，入邊係賣家私嘅，仲有呢一個寶龍城。咁呢2個商業體嘅話咧，目前喺建設中嘅，咁大概年底就會建設好噶啦。嗱，咁呢一個項目嘅醫療方面咧，亦都非常之 OK 嘅。揸車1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廣東省人民醫院金灣醫院啦。仲有就係15分鐘係可以去到我哋嘅紅旗醫院啦。所以醫療方面咧係唔需要擔心啊，都係比較 OK 嘅。OK， 咁佢教育方面嘅資源咧，亦都非常之優質噶，係好多珠海嘅朋友都非常之認可呢一度嘅。小學咧就係叫做領航小學啦，同埋航空新城嘅中學嘅資質非常之 OK 噶。咁我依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小區嘅大門口呢度啦。咁我又通過咗安保系統，又入到小區內延啦。咁小區入內延嘅話咧，俾人感覺咧係簡約又大氣嘅。呢度係3期，即係我哋依家買緊嘅。佢1期、2期咧係已經賣晒嘅。嗱，咁呢一個項目嘅話咧，佢係會有呢啲洋樓啦，同埋高層嘅。咁我都可以睇到佢嘅樓嗰啲外牆啊，係有啲灰色同埋白色咁樣，佢睇起身都非常之高檔嘅。咁可以見到佢呢啲係戶型結構咧係板樓啦，同埋啲塔樓嘅，所以佢樓間距咧係會非常之闊落嘅，景觀亦都非常之開揚啦。嗱，咁呢一個項目佔地面積咧係6萬個平方啦，總建築面積咧係25萬個平方，容積率咧係2.7嘅。咁呢個綠化啦，可以睇到做得都係非常之好啦，係咪？佢嘅綠化面積咧係大概係33%嘅。咁小區入邊咧仲設置咗泳池啦、兒童遊樂區啦，仲有樓下架空層呢一啲咧係俾我哋業主休息，都係比較好嘅呢啲咯。咁我哋可以睇翻呢個小區係好舒服啦，好乾淨啦，係咪？佢呢個物業咧係用咗粵海嘅物業啊。嗱，咁呢一個項目目前現階段嘅選擇性都比較多啲咯。佢會有65個方嘅2房單位啦，或者都有大啲嘅126嘅4房單位俾我哋選擇嘅。OK， 咁我而家去一棟嘅示範單位睇下先。OK， 我哋依家上到示範單位啦，咁佢係33樓嘅呢一個高度嚇，而且嘅話咧，佢係2梯5伙嘅呢一個戶型設計。我就先帶大家睇翻呢個91個方嘅3房2廳2衛格局嘅示範單位啦。咁佢呢個亦都非常之精緻嘅喎。OK， 入嚟望一望先啊。
我哋入嚟會見到呢道門啦，對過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 L 字形嘅廚房啦。咁呢個廚房嘅容納空間，我覺得係2到3個人係冇問題嘅。呢度係明倉嚟嘅，佢呢邊嘅話咧，係會預留咗單開門嘅冰箱嘅位置俾我哋嘅。咁我哋對過嚟嘅話咧，佢就呢度就做咗玄關位置啦，即係我哋出街或者係出門口啦，係可以坐喺呢一度換鞋啦，覺得比較好嘅，呢個比較貼心啦。嗱，入嚟嘅話咧，我哋會見到呢個客廳咧，佢係餐客廳一體嘅呢個設計嚇。咁呢度就係餐廳嘅位置啦。咁佢係擺咗4個人位啦，咁我覺得。但係咧，我覺得係擺6個人位都係 OK 冇問題嘅，因為張台可以褪出少少啊嘛，呢度仲有位嘅。咁跟住呢度就係客廳啦，佢客廳嘅開間咧係做到咗3.2米嘅開間嘅喎。咁呢度擺梳化啦，呢度茶几，跟住呢度就係電視嘅位置啦。咁呢度過道咧係咪仲好闊？係咪 OK？OK， 我哋望望露台嘅呢個景觀先，我超級中意呢個景觀啊，真係無敵啦！嗱，呢度就係陽台嘅露台嘅景觀啦。咁佢望翻出去咧，就係成個航空新城嘅。咁呢個位置啦，呢個位置有冇見到？嗰個蝴蝶形嘅就係今晚嘅華發商都啦，就係呢個位置好近啦，係咪？嗱，咁嗰一度咧就係橫琴啦，係可以見到嘅喎，會有啲海景啦，俾我哋見到嚇，非常之舒服呢個 feel。OK， 我哋望一望休息區先。嗱，呢度嘅話咧，會見到首先就係工位啦。咁呢度係咁樣嘅，長長地、方方正正啦，非常之 OK 嘅。咁呢度仲有一個係淋浴空間。淋浴空間嘅話咧，就唔算係好大，但係我覺得係夠用嘅。仲有明倉嘅喎。OK， 咁呢度就係馬桶啦，呢度就係洗手盆嘅位置。咁對過嚟嘅話咧，就係第一間房咁樣嘅方方正正啦，可以作為一個客房或者係長輩房啦，都係冇問題㗎。因為呢個景觀對過嚟嘅話咧，又係同陽台係一樣嘅，非常之正嘅。咁我哋望望第二間房先。第二間房嘅話咧，佢就係做咗兒童房啦，因為佢呢度唔係好大，都細細地咯，俾細路仔住都係幾啱嘅。呢個採光又好喎。最後一間就係主人房啦，咁佢呢度就係透廁嘅位置，係方方正正嘅。咁佢呢度做咗一個鑽石型嘅淋浴空間啊，呢個空間感受下 OK 嘅，好，我哋望望休息區嘅呢個空間啊。嗱，咁佢就咁樣做咗張1.8米嘅床，跟住呢度仲有3邊落床嘅位置。咁呢度嘅望翻出去咧，亦都係我哋嘅今晚航空新城呢一個景啊，非常之高檔，睇起身啊！呢度嘅話咧，仲係可以，佢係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衣櫃俾我哋參考翻嘅。咁我哋自己都可以做一個到頂嘅衣櫃係夠噶。OK，咁我哋睇翻另外一個細少少嘅一個示範單位，交標係點樣嘅 ？OK， 咁我哋而家又到咗另外一個示範單位啦，細少少嘅係76個方啦，咁佢係做到咗3房2廳1衛嘅格局啊。咁我哋入嚟望望佢嘅交標係點樣嘅先。我哋入嚟嘅話咧，會見到呢個防火實門啦。質地係 OK 嘅，咁仲有呢度密碼指紋鎖都係我哋嘅交標。咁門嘅後邊咧就係一個鞋櫃啦。咁呢個嘅話咧就唔係我哋嘅交標，佢係俾我哋參考翻嘅。咁對過嚟嘅話咧，會見到我哋嘅廚房啦，係咁樣嘅 L 字形嘅。咁我哋見到嘅老闆牌嘅抽油煙機同埋灶台呢吊櫃呢啲都係我哋嘅交標。仲有一個超大 size 嘅大星盤啊，真係洗鑊一流啦。仲有呢度明倉係我哋嘅交付標準。OK， 我哋出翻去望望客廳先。嗱，呢度就係餐客廳嘅呢個位置啦。咁見到呢啲地下呢啲瓷磚咧，灰灰地呢啲瓷磚咧，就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就係咁樣噶啦。咁仲有呢度踢腳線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咁空調嘅話咧就唔係交標嚇。咁我望望露台嘅位置㗎。咁露台望翻出去，亦都係航空新城嘅呢一個景觀嚟嘅，一啲遮擋都冇啦。OK， 我哋望一望房間先。咁我哋會走過嚟嘅會見到呢個第一間房就係咁樣嘅，呢個空間都係 OK。咁個房間呢啲地板咧就同客廳唔一樣咯，佢係木地板嚟嘅嚇。咁佢踢腳線亦都係呢個顏色咧都係對翻呢度一樣顏色嘅。OK， 飄窗嘅位置就係贈送俾我哋嘅。OK， 我哋望一望其他房間先。咁對過嚟嘅話咧，會見到洗手間嘅位置啦。咁個洗手間就係咁樣3段式嘅，呢度乾濕分離係我哋嘅交付標準。
仲有就係淋浴啦，明窗係家父標準嚟嘅。馬桶位置喺呢度，仲有就喺呢度。洗手盆嘅位置，仲有個大鏡櫃啊。呢個儲納空間係可以嘅。咁我哋所見即所得都係家父標準啦。咁呢度洗手間後邊有個細細地嘅呢個房間啦，同樣佢個交標咧同第一間房係一樣嘅嚇。嗱，最後一間咧就係咁呢個家父標準咧同第二間房、第一間房嘅家父標準都係一樣嘅，都係咁樣嘅木地板嘅，仲有飄窗位置咧係贈送俾我哋嘅喎，佢係一咁樣嘅 L 字形嘅喎。咁呢個圍欄到時唔中意咧係可以拆咗佢嘅，咁景觀就會正啲啦。咁目前現階段呢一個項目嘅話咧，佢77個方，亦即係76個方啦。咁嘅單價咧係去到17000到18000嘅呢個幅度嚇。咁佢仲有就係65個方嘅、89個方嘅，仲有一個就係91個方嘅。咁佢呢個單價咧係去到18000至到21000嘅之間嚇。咁好似呢一套啦，76個方嘅首期嘅話咧，大概就係20萬就可以 OK 嘅咯喎。咁總價咧就係130萬就可以有交易噶啦。OK， 依家我哋嘅樓咧就睇完啦。咁呢一個項目嘅話咧，可以話係低門檻咧就可以享受高品質嘅生活配套啦。咁喺航空申請呢一個項目咧，肯定係最有性價比噶啦。重點係咧，佢係現樓啊，根本唔需要等待啦。咁樣嘅項目，你哋中唔中意啦？中意嘅話咧，即刻打電話俾我，約我出嚟實地睇樓啊！我哋係可以專人專車接送噶。我嘅今期嘅視頻咧就分享到呢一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